大家好，我係 King Sir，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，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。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、分析同埋真相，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，仲有內幕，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，多謝。新一集大偵探，今集大偵探繼續我同阿肥晶。喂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就想同大家講講尋親。尋親呢個話題呢，其實都唔係第一次講噶啦，好多次啦，應該係啊。但係今次呢，就有一位明星偉烈，係咁啊，佢都係一個好資深嘅明星啦。咁呢，就喺網上邊呢，就佢個仔呢，原來咧就已經大家失聯咗20年。你話失散又好，失聯又好，就已經超過20年。咁個仔呢，就喺 Facebook 度呢，就出 po， 就想揾翻佢嘅老豆偉烈。咁喺未入話題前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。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嘅動力。喂，肥晶，喂，係啊，King Sir，你又好啦，好家庭幸福美滿。咁啊，老豆老母就咁愛錫你，佢哋都互相愛錫，係咪？係啦。係咯。咁啊，即係你哋家庭係叫好完整啦。咁我哋想講到尋親咧，就當然就係呢啲家庭嘅離散啦，失陷啦叫做啊。咁呢個失陷嘅意思咧，唔好以為尋親係會喺一啲窮困時代啊，或者兵荒馬亂嘅時間，其實唔係嘅。其實就算喺而家今時今日嘅盛世啊，咁你諗下過往嘅香港幾十年都係好繁榮，好有即係香港嘅社會經濟基礎非常之強橫啊。即使而家過咗疫情跌咗少少都好，咁其實基礎都唔差。咁以前叫亞洲四小龍添啦。咁咧喺啲咁繁榮富裕嘅社會裏邊咧，一樣會係有親人嘅離散啦。總之就係分開咗。不論佢係鬧交分開，定係正正常常地分開，定係移居失聯，咁總會有機會呢係需要成日都有呢種咁嘅服務嘅。咁呢，我就好致力、好着力呢，就做呢一類嘅服務嘅。不論你賺到錢或者賺唔到錢，我都覺得可以叫做幫個社會，幫下一啲有需要呢一類服務嘅人呢，係能夠非常重要，係啊。達成一個心願啦。咁今集咧想講講咧就係有位小朋友就都唔少噶啦，都28、9噶啦，最少。咁喺我嚟計，我見到你都仲係叫你做小朋友啫，係咪？我鬧人家啦嘛，咁我俾你年長啊嘛，咁唔通我話有條僆仔咁啊？我唔會咁講噶嘛。年輕人會好啲，我覺得而家呢個做法係啊。有位年青人啦。就喺上網咧就出咗個 po 啦，就想揾翻佢失散咗20年嘅老豆。而佢嘅老豆咧就係唔係叫甘草演員，就係資深演員、資深男演員偉烈。其實真係叫唔到甘草啊！真係70歲。你諗下，香港最大嘅電視台，而家啲一線小生全部都5張幾噶啦。三哥都仲係一線喎。你就係咯，咁你點會帶10年8年咧叫甘草啊？冇錯。你胡楓就真係甘草啦。但係有樣嘢，我係好細個咧，我真係讀緊書，我諗小學到初中咧，我就有睇下偉烈拍嗰啲電影喎。因為其實早出道啊嘛，當年會再早啲出道。我又唔知佢有幾早啦，但嗰陣時咧就有幾套電影咧，就係阿鄧光榮嗰時專拍嗰啲咁嘅大哥電影噶嘛。咁咧有幾套咧知法犯法啦，家法啦，啲黑社會電影嚟噶嘛。咁有冇套出名啲我可能睇過㗎？血洗唐人街啦。呢個睇過。血洗唐人街較後期㗎啦。跳灰係咪都有份啊？跳灰仲早啊！跳灰係阿偉烈有份嘅。咁跟住就係我印象好深刻嘅就係家法啦。跟住就係知法犯法啦。佢喺隔離咧，硬係咧就係戚眉戚眼咧，就做呢個奸仔嘅。佢啲角色多數係。但佢又永遠唔會做到古惑仔，即係喺戲裡面啊，最大嗰個古惑仔嘅喎，又係嗰啲古惑仔跟住古惑仔嗰啲2把手啊、3把手。係啦，嗰類啦。即係我好年輕，我就對阿偉烈呢個演員嗰個印象好深刻嘅。咁過去嘅時間裏邊咧，
就當然啦，偶爾都會喺，因為我少睇電視啦，偶爾喺電視機都會見到佢啦嚇。係咁佢就亞視啊、麗的添啊，唔係亞視啊，麗的、RTV 亞視啊、 ATV 佳視又有做過啊。咁跟住咧就而家就喺無線啦咁樣。佢嘅私生活、感情生活就冇乜點講嘅，即係好少報道嘅。最近就係應該今年年初佢太太患病離世啦，係咯。冇錯啦，咁就唔知道原來佢有個小朋友啦。咁就今次呢單新聞就上咗香港01啦。咁我就見到咧，咁啊最終咧，我相信個兩父子咧就應該就可以好容易地咧就會見翻面嘅。咁咧，既然佢個仔出咗個 po 咧，同埋佢噏到佢老豆係偉烈啊嘛，咁你係人都知邊個偉烈噶啦，咁樣揾法咧，佢就好容易咯。因為嗰個其實嗰個後生仔咧，有將以前嗰啲相咧，就係偉烈抱住一個 BB 仔嗰張相咧，就噏咗上去個網站嘅，即係佢問嘅時候，咁媒體揾翻偉烈咧，偉烈都承認嗰個就係佢個仔。咁點解嗰個仔咧唔寄封信去 TVB 咪得咯？咁啊唔使 po 啊嘛，唔使出 po 啊嘛。不過可能慣咗出 po 直接，反而咧你叫佢寫封信咧，佢就唔會嘅。會唔會 TVB 嗰啲其實唔 Q 騷你咧？直情唔會嘅。會白撞得唔得？如果我而家即刻寫封信話我係羅蘭嘅私生子咁，佢會將呢封信交俾羅蘭。你冇打開嗰封信㗎。你而家封信嘅抬頭寫住邊個收嘅啫嘛。舉例説你寄俾阿曾江都得㗎。雖然曾江死咗啫，咁嗰啲信或者有禮物啊、有信啊、紀念品啊，咁有機會 TVB 都會集埋一堆之後咧，就交翻俾佢哋嘅家人嘅。咁因為我講翻偉烈嗰單 case 先啦。咁啊個仔就可能而家新一代咧，簡單直接就一嘢就擺上個 po 度咯，就擺上 Facebook 啊、IG 啊咁樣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就覺得叫簡單直接，唔使兜圈抹角。不過，咁我當然唔知道嗰位當事人阿偉烈呢位阿爹，會唔會有少少尷尬啊？或者會唔會有唔舒服咧？咁因為可能有機會就啲記者可能會問噶嘛，喂，你做乜唔理個仔20年啊？咁樣，咁嗱，我相信咧過去嘅20年咧，一個咁我哋都叫繁榮社會啊。係啊，呢20年咁咧就其實個仔要揾個老豆，其實有幾咁艱難，需要出 Facebook post 先可以揾得到個老豆咧咁樣。咁未必去，咁又未必去到好熱切去揾，可能突然間醒起，喂，其實我爸爸都幾廿年冇見，不如食餐飯可以揾翻佢，即係又唔係話要去到，即係我估叫佢行入去一個調查公司，正規嘅調查公司，唔使錢佢又未必想嗰種嚟嘅。唔係我明白，我唔係嗰種，我唔係話想攞生意做嗰種，即係我嘅意思。我唔係話攞生意做啊，係即係話佢可能係純粹突然間醒起，而呢件事唔係一直係個心裏面嘅心事啊。所以如果呢件事本身係要運用一個有錢嘅渠道，佢又未必會出嗰種嚟㗎。佢唔使用有錢嘅渠道啊。咁我又唔知道佢哋中間有冇佢媽咪啦。個媽咪係咪完全冇辦法聯絡到個前夫咧？係咪？又或者可能佢想揾個嗱，因為過去啦好多經驗咧，就係啲仔女跟住個媽咪長大，係唔敢同個阿媽講話，我想揾老豆，唔敢講啊，因為咧個阿媽揾老豆做咩啊？有冇好揾佢啊？好多時就可能會有個咁嘅效果噶嘛，或者黑口黑面啊，唔想提啊咁樣嘅。我唔知啊，冇辦法揾到佢啊，可能得個咁嘅答案。好嗱，咁而家嘅答案係咩咧？偉烈有回覆傳媒查詢嘅，咁啊讀下新聞啦，1分鐘。佢確認咗相中人係佢個仔，就話兩人已經20年冇見過啦。咁啊，偉烈就話啦，呢個係我個仔。咁啊，記得即係如果以咁嘅計嘅話，因為中英文名都係自己改嘅，而呢個仔咧應該得28、9歲啦。咁嗰陣時咧，佢係同佢前女友生嘅，冇結婚嘅。咁啊，點解咧？佢就話啦，當時兩人分開嘅原因係因為個仔嘅媽媽，即係佢媽媽啦嚇，嗰個佢嘅前女友啦，當時年紀細，錫佢10幾年，生咗仔之後都未定性，成日去蒲飲酒，自己忙又管佢唔到，即係管佢嗰個女朋友唔到。咁除咗呢一個未定性之外咧，就加埋偉烈話佢自己媽媽都接受唔到一個未定性嘅新抱，所以咧最後佢就選擇咗同兒子母親分開生活。
偉烈再話當日分開嘅時候曾經提出要求個仔同佢一齊生活，但係個女朋友個媽媽就唔肯，而嗰個前女朋友每次揾偉烈咧都係為咗錢，所以就冇再主動見個仔啦。咁就如是即係咁多年啦。所以最後一次見個仔嘅時候咧係9歲，個仔一齊住咗一排。但係其實咧點都好啊，都過咗去啦。切肉就不離皮嘅。今日唔揾就要再遲啲揾咧。一定係揾到啦，最終因為偉烈個名係人都識啊嘛。但係我想講就話咧，其實唔揾咧係一個人嘅心結嚟嘅，因為有樣嘢咧，嗰個小朋友佢個長大裏邊咧，成長嘅過程裏邊咧，佢唔見咗一忽啊嘛，即係唔見咗個老豆啊，好想知道個老豆會係點噶嘛。即係你諗下佢俾人揼啊，俾人蝦啊，係咪先？或者佢有咩心事啊？佢梗係翻去揾老豆噶嘛，好正常係咪先？好似你咁啊，喺波地踢波啊，俾人揼啊，你都翻去揾你老豆啦，唔通揾你阿媽？唔會噶嘛，係咪先？最多話阿媽俾人打腫咗塊，打甩咗隻牙咁，最多幫你將個鐵打走嘅啫，係咪？俾人恰啊，通常梗係揾老豆噶嘛，冇錢都梗係揾老豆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係呢一啲係一啲離散失散家庭、單親成長嘅一啲心事缺陷啦，悲劇啦。咁啊，我就覺得開心嘅。嗱，最終過去咗，點唔開心都好，過咗去啦已經係。咁今日既然個仔揾阿偉烈，咁啊，偉烈又承認呢個係自己個仔，當然承認，冇得唔承認㗎，係咪先？係即係咁樣到最後咪好快可以咯。父子重聚都係好嘅，係咪先？都係一個即係好嘅結果啊！係嘛？我哋以前嗰條女揾親你都攞錢，嗰位女朋友嗰位年輕，咁佢生產能力嘅自然低㗎啦，冇揾親你梗係攞錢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人哋要幫你生到個仔啊！係啦，咁就不過咁講，成件事嘅結果咧，既然能夠父子重聚咧，我始終都係覺得係一件係好嘅結果嚟嘅。過咗去嘅嘢咧，真係粉筆字抹咗佢，唔使再講㗎啦。父子團聚，咁我都覺得我哋作為觀眾啫，食花生咁去啫，但都係開心嘅。喺未完結前，咁我都係最後有幾句説話啦。尋親咧就要趁早嘅，唔好遲。你想揾就真係要盡早揾，唔會等嘅。到時揾到係個位，係啦，如果係啦，揾到個位，揾到個灰，或者揾到張死亡證，唔好噶。人嘅嘢，不論你後生或者年長，尤其而家呢個世代咧，話走就走，話病就病，冇得講㗎嚇。所以尋親要及時，要尋親嘅就要趁早。冇錯。不論你揾紅十字會好，或者揾我哋本公司，真係要趁早。OK，咁喺完結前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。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同肥精嘅動力。拜拜。拜拜。